Hello， 大家好，我係 Heidi。上年已經好想拍呢一條片，拖下嚟到今日咧就係搬爐特輯啦。因為咧我發現自己都幾多佢哋嘅家電啦，然後用咗都好一段時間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用後感啊。咁如果你見到封面嗰度有你感興趣嘅搬爐家電嘅話咧，就唔好錯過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首先要分享就係我買咗最耐最元祖嘅一個搬爐家電，佢叫做多功能橢圓鍋啊。我諗我買咗都有4年左右嘅時間㗎啦，到而家咧都仲係非常之完好無缺啦，係功能正常咁樣使用中嘅，實在太重啦，咁所以咧我就分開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配件搭埋一齊好多。咁首先咧就會有一個咧係可以整章魚小丸子嘅。一開始咧，因為佢係喺裏面包埋㗎啦，咁我就覺得啊，好似好少用到啦。但係後來發現咧，除咗係可以整小丸子之外咧，呢一個整煎堆咧，佢係新年食嗰種細細粒，還原度係極高㗎。咁所以後來我發現咗佢可以整煎堆之後咧，我就用多咗好多啦。咁然後咧比較以前常用嘅咧，就會有呢一個鐵板啊，佢係可以用嚟燒肉啦。喺我擁有而家嗰個電磁爐之前咧，我一路都係用佢嘅。之後咧仲有一個新嘅盤咧，係可以愛嚟打邊爐啦，就係佢啦。咁我呢幾年咧再多啲嘅用法咧，就係用佢嚟整煲仔飯，係可以有飯焦嘅，非常之方便啦，係可以3個人4個人食咧，絕對冇問題㗎。其實用法都好方便嘅，例如我擺咗呢一個新嘅鍋落去，然後咧就可以插電線啦，咁跟住咧一個掣嘅啫，就係熄機啦，咁跟住保溫低中高火，咁咧就好容易去控制個火候啦。同埋咧側邊有盞燈嘅，如果咧佢係到咗嗰個熱度咧，嗰盞燈就會熄㗎啦。跟住去到差唔多咧個溫度又去翻唔夠嗰個水平咧，佢就會自己着翻啦。或者你想佢再大啲火咧，就可以撻翻去高啲啊。咁同埋咧，如果你係燒肉嘅話咧，佢係會有埋呢一個環㗎。你將佢咧擺咗喺側邊呢一度先，然後咧再擺埋呢一個嘅燒盤上去咧，咁你就唔怕嗰啲油咧會直接滴到落嗰部機嗰度，佢係會晾住嗰度滴咗出嚟或者彈咗出嚟嗰啲油嘅。佢呢一度係會有條坑嘅。咁同埋我係有另外買咗佢哋個雙層蒸架㗎。當時咧我係好迷蒸氣火鍋，咁就可以喺屋企咧自己整呢一個蒸氣海鮮粥底火鍋咧。咁佢中間咧嗰個鐵嘅架咧係可以拎出嚟，咁如果咧嗰陣時我係未有蒸焗爐嘅時候咧，呢一度已經係有一個好深嘅蒸架位咧。如果我係想蒸一隻雞啊，或者啲比較高嘅嘢咧，都係可以嘅。又或者咧可以雙層去蒸唔同嘅嘢。粥底火鍋嘅時候咧係兩種唔同嘅海鮮啦，或者一邊係菜啊，一邊係肉啊，一邊係海鮮啊咁樣，我都覺得係幾方便嘅。咁我都係用咗好耐。如果你問我缺點嘅話咧，就係佢可能嗰個等水滾，尤其係做海鮮火鍋蒸嘢嘅時候咧，個時間會耐少少啊。始終咁大個空間啦，佢唔係好似蒸焗爐嗰種1分鐘已經出晒煙咁樣嘅。除此之外咧，我對佢都冇乜任何唔好嘅 comment 啦。用咗咁耐咧，都係快樂使用中嘅。然後我用咗咁多年之後咧，佢係出咗一個新㗎。嗱，呢一個就係我收到嘅，咁同埋咧我淨係用過1次，咁就可以俾大家聽下我嘅初步用後感啦。咁就冇之前嗰個咧咁多感受住嘅。呢一個咧佢就有一個真係好大嘅心窩啊！我用咗呢一個嚟試咗打邊爐啦，然後我發現咧佢裏邊容量係寫有3 lit 啦，真係可以打好耐咧。我同金生兩個全晚淨係加過1次水，我係覺得呢一樣嘢好犀利啦。佢今次係有埋一個咁樣嘅蒸格啊，其實佢擺咗落去之後咧，你見到佢上下嗰啲位咧都多㗎，咁所以我諗緊咧，佢可唔可以愛嚟做到蒸氣火鍋？因為咧呢一個我睇翻個網咧就冇嗰種2層嘅蒸架啦。究竟可唔可以下邊嗰度擺啲粥底咧？我見到嗰個 size 應該係幾好嘅，咁就遲啲再同大家試完報告啦。咁跟住之後咧，又係有一個嘅
平板愛嚟鐵板燒啦，咁佢今次咧亦都係側邊有啲弧度咧，有少少深度咁樣，將佢擺喺嗰部機嘅時候咧，個樣就係咁樣噶啦，一樣都係側邊插線啦。今次咧佢就唔係好似頭先咁樣一個掣咁樣搞噶啦，佢變咗做電子嗰個控制板啦，咁就有兩邊咧去校，一個係溫度啦，一個係時間嘅。因為之前咧係冇得去校時間咧，我係要用電話去校 timer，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使啦。咁同埋咧，佢係可以校唔同嘅 mode 嘅。因為咧而家呢一度我冇插電啦，我就俾翻個畫面大家可以去望下嘅。咁咧，我覺得我最欣賞嘅一個地方咧，就係我仲記得我以前買橢圓形嗰個咧係 around 1300-1400左右。咁多年嚟咧，去到而家呢一個新嘅版本咧，佢都係1298啫。咁我就覺得非常之好啊，唔係合作嘅。我係睇翻個官網嘅啫，咁佢今次咧就可以有火鍋啦、速蒸、燉煮同埋煎烤4個 mode 啦，咁同埋個火力咧就會係1400W嘅發熱盤啊。暫時就未係好熟悉呢一部機啦。我當日用咧，我見到佢好似係有 preset 到嗰個時間咧，佢唔係無止境咁樣着嘅，好似打邊爐係2個鐘啊。即係如果你2個鐘完咗咧，你就要再開翻嗰個嘅時間掣咁樣啦，佢就會應該自己停噶啦。我冇打到2個鐘頭邊爐咁多，所以我唔肯定啊。或者我自己再試，再同大家 update 下呢一樣嘢。咁我就覺得呢一個白色咧都好靚仔啊。Bruno 嗰啲家電咧全部都好靚好靚咧。一開始我係因為佢哋啲顏色啊個樣啊而去買佢哋嗰啲產品咧，覺得就算我唔係成日用擺喺度，都至少屋企係靚咁樣嘛。咁然後咧都仲係關於煮嘢食，就係呢一 set 佢係有幾樣嘢嘅，叫做多用途攪拌器啊。我都買咗有2年左右噶啦，其實係幾好用噶。咁首先咧，裏面打開你會見到係有塊刀片嘅，佢可以攪肉啊，攪唔同嘅菜啊，硬少少嘅都可以嘅。咁但係去到好硬嘅話咧，我就未試過。我通常都係攪肉啊、洋葱啊嗰啲多嘅。咁然後咧好嘅地方就會係側邊咧呢一個位係有埋刻度啦，可以做埋量杯咧係幾好嘅。咁然後用法又好方便啦，你吸埋咗之後咧，上邊有個掣，你插住電，你一撳佢就會一路攪噶啦。咁咧就係撳實佢去攪嘅，咁就唔怕話鬆咗手嘅話咧，佢一路自己喺度攪咧，你係要撳實嘅。咁你撳一陣放一放，撳一陣放一放咁樣咧，我都覺得 user friendly 嘅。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可以愛嚟 blending，你會見到下面有個細嘅刀片噶啦。點樣用咧？就係呢度。將佢拆咗出嚟，將呢一個 blender 嘅位咧咁樣卡落去，咁你就可以咧撳實呢一個開關掣啦，就一路愛嚟 blend 嘢咧。例如整一啲嘅南瓜湯啊，好多唔同嘅用途㗎呢個 blending。大家如果煮開嘢食嘅話咧，就可以試。我突然間淨係諗到南瓜湯啊、打魚湯啊嗰類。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有一個係打蛋器，咁亦都係咁樣吸落去咧，就已經用到㗎啦。咁不過呢一個打蛋器咧，佢就唔係整蛋糕，令到啲蛋白去到好挺身嗰種啊，係啦。咁我自己就用咗佢哋之後咧，就發現其實有好多煮嘢食可能需要用到嘅工具咧，呢一 set 咧已經係愛嚟做到一個唔同嘅攪拌嘅嘢咧，都幾好嘅。真係要去到少少嘅 concern 嘅話咧，就係佢要連住條線咯，佢就唔係無線嘅。咁如果可以做到無線嘅話咧，我覺得就 perfect 啦。係咯，我愛嚟整湯啊，跟住愛嚟攪肉整餃子啊。我都係用佢幾多噶，咁所以買咗之後咧，我都係冇後悔嘅一個產品嚟噶。咁同埋都幾容易洗啊，佢全部嘢都可以咁樣拆出嚟啦。咁加上呢一個佢係可以拎開噶嘛，咁你就唔怕咧係洗嘅時候整到嗰啲電線位啦。下一個都仲係關煮嘢食事嘅，叫做星級多功能熱湯豆漿機。咁佢咧就係我喺市區同埋小島各自都有嘅。咁但係我喺市區嗰部咧就係舊嘅，叫做多功能熱湯豆漿機。呢一個係升級版嚟嘅。兩個有咩分別咧？就係個容量啦。舊嗰部咧就會係啱1
個人至2個人啦，係350ml 嘅整出嚟嘅容量。咁然後呢一個咧就會有600ml嘅，同埋咧佢多咗啲功能㗎，例如係有一個清潔嘅功能，同埋一個係預約嘅時間功能。咁清潔嘅功能咧，其實我試過咧，佢如果係整到芝麻糊嗰啲咧，都唔係完全清潔晒嘅，都要自己去清潔嘅。預約我就未用過。我通常都係想整嘅時候咧就即刻整咧，咁就真係俾唔到一個用後感大家啦。可能大家就有朋友用過，可以 comment 話俾大家知佢預約嘅功能係咪真係 OK 啦。咁跟住之後我用佢最多咧就係整啲合桃糊啊、腰果露啊、芝麻糊啊，好方便啊。30分鐘左右啦，係由零去到完成品咧，同出邊嘅味係一模一樣噶。你會見到咁大部機啦，唔係真係咁大嘅容量嘅，佢下邊係摩打嚟嘅應該，咁就呢一個有大約多過1/3噶啦，多過一半添啊！呢一個如果係舊版咧係再細啲噶，佢好似係冇咁大寶細少少，但係裏邊係細好多嘅。咁我喺市區咧，媽咪係好中意，因為我哋係唔中意整一大餐啦，跟住又要擺落雪櫃啦，夾硬可能第2、第3日你已經唔想食，都要食埋佢。呢一個咧，你就係想食幾多，啱啱好1、2個人份量咧，已經係非常非常之好噶啦。咁跟住之後咧，佢有埋呢一個嘅羹仔。係啦，我唔記得舊版有冇喎，買嘅時候啦。咁總之咧，就因為我媽咪中意自己整自己嗰份咧，咁佢就想用舊版，咁所以我就買多咗個新版咧，就擺喺呢一度咧。可能有啲朋友過嚟啊，有鄰居過嚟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唔使自私食，可以一齊食咁樣咧，係好方便嘅。咁除咗整芝麻糊啦，咁當然佢係豆漿機，可以整豆漿啦。咁跟住佢有個熱湯嘅功能啦，例如我都整過係粟米湯啊、蘑菇湯嗰啲咧，佢都係勁方便抌晒落去咧，撳個掣就得啦。同埋咧整過沙冰啦，跟住乳酪啦，係呢啲嘅飲品咧，我都覺得佢係好方便嘅。如果大家咧係中意整開呢啲，中意食呢啲飲呢啲嘅話咧，咁我覺得呢一部機咧係好好，佢勁靚啊個樣。舊嗰款咧就會係有紫色、粉紅色同埋白色，咁但係升級版咧，我見佢淨係得白色嘅啫，價錢係相差100蚊㗎咋。升級版咧佢可以整嘅嘢同舊版係一樣嘅，純粹係多咗個清潔功能啦，同埋嗰個預約時間嘅功能嘅啫。同埋咧佢都係要一路插住嗰條線咧係去整嘅，佢亦都唔係無線嘅。然後就到佢啦，比較新啲係一個旅行嘅熱水壺啊，佢個名叫做雙電壓便攜電煮鍋。咁你唔好見佢咁細個咧，係因為佢內有乾坤，可以將佢打開啦，開埋呢個蓋，再攞埋裏邊出嚟。跟住之後組裝翻佢咧，咁就可以變成咗一個旅行用嘅熱水壺啦，或者係愛嚟做到一個煮鍋添㗎，係咪好方便啊？呢一個咧係我好興奮，如果上年已經遇到佢咁就好啦，因為上年去咗好多旅行啦，尤其係最尾10幾日喺東京嘅時候咧，我係完全冇喺屋企煮過熱水啦。但我平時一起身咧係習慣飲暖水㗎嘛，咁我喺朋友屋企咧，佢係有個熱水嘅，我唔係話我個朋友屋企個熱水壺污糟，而係咧我怕自己會整污糟人哋啦，我唔識洗啦。咁下一位朋友過嚟住，或者係我個 friend 翻到屋企住嘅時候，發現個熱水壺有咩事咧，我就好驚啊！咁所以我全程咧淨係飲樽裝嘅水啦。咁同埋酒店嗰啲咧，我都唔敢用噶，真係知道嗰啲壺有機會都幾污糟下咧，我就冇再用過啦。咁所以咧，我係好 concern 去旅行嘅時候咧，有冇得飲熱水咧？然後呢一個佢係國際電壓㗎，佢喺下邊呢一度個底部咧，用螺絲批啊或者係鉸剪咧。咁我自己可能喺屋企嘅時候咧，你明知去嗰個國家係用咩電壓㗎嘛？例如日本啊、台灣係110啊、100啊。咁跟住如果係其他國家係同香港一樣啊，用220嘅話咧，咁你就校定先啦，或者你到時可以喺嗰啲 lobby 嗰度跟住問人借又得啦。咁總之我試過用手指甲係唔太得嘅，銀仔我就未試過啊。咁總之後邊係可以校唔同嘅電壓咧，全球就通用噶啦。咁跟住之後咧，佢係有2個 mode 嘅，一邊咧就會係煲熱水啦，一邊係愛嚟煮嘢食嘅。咁如果你哋係去一啲好長途嘅旅行，中間想煮杯麵嘅話咧，呢一個真係
啱晒啊！煮麵食啦，再烚啲肉啊，烚雞蛋啊，我都覺得係好好啊。咁同埋咧，煲完水之後，如果你唔拍翻佢咧，佢係可以唔知個水溫褪到幾多嘅時候咧，佢自己再煲翻咧，咁你長期就可以有熱水啦。咁當然安全起見咧，你煲完之後，我自己都會熄咗佢嘅，除非個人喺度啦。最好嘅地方當然就係可以將佢咁樣收納咧。跟住就唔會話好大個，擺喺個行李嗰度咧，我都覺得係 OK 嘅。咁就可以側邊個把手咧，亦都係拍埋咗佢，再加埋一個收納袋咧。佢嗰個重量咧就唔係話好輕飄飄嘅，都我諗大約1kg左右啦。咁就睇翻大家平時個篋，你會唔會真係可以擺呢一個？同埋你覺得飲熱水嘅重要性啦，同埋咧佢係食品級不鏽鋼啦，咁跟住個容量咧係有900ml 嘅，最高火力係820W嘅，咁500ml 嘅水咧大約4分鐘左右就開始滾啦。咁我未試過係用500ml咁少，我通常都係裝滿佢。咁所以咧呢一個如果係咯，大家去旅行嘅時候咧都可以考慮帶自己嘅熱水壺咧，衛生好多啊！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到另一樣嘢咧，就係勁靚啦！呢一個細細個嘅暖爐啊，佢個名叫做復古暖爐，咁簡約嘅。然後顏色咧就會有綠色啦，一個 beige 嘅顏色，同埋一個灰藍色嘅。咁跟住之後咧，好細個，好迷你啊，可以咁樣拎住咧，其實係幾 handy 嘅。我主要用佢係冬天嘅時候咧，好凍啦，驚 Chopper 喺張床嗰度唔夠暖咧，我就會離遠少少嘅，因為佢呢一度咧其實都係熱嘅，佢唔係熱風嘅，佢係用裏面嘅發熱線嘅，咁就要睇翻你自己可能會暖嘅對象啦。因為 Chopper 係比較靜態會定咧，佢係試過好多次咧，我望咗好耐，觀察咗好耐，佢唔會行埋去噶，咁就可以離遠少少咧，咁就佢呢個高度咧啱啱好係暖到佢嗰張床咧，又唔會話太過熱啦。佢上面呢度咧係有得校嘅，有一個 off 啦，然後有一個細嘅溫度同埋一個 maximum 大啲嘅溫度啦。咁跟住之後咧，有個好好嘅地方就係佢歪到一個位咧，如果你咁啱撞到咧，佢係會即刻熄咗噶。如果咧你係中意煲劇咧，呢一個位咧又係好啱可以暖住對腳咧，係冬天嘅時候好舒服噶。咁但係就唔好 expect 咁細個咧係可以擺喺間房，成間房都可以好暖咧。佢個範圍都細嘅。咁我睇翻咧，佢係開啟電源之後，約10至20秒可以快速升溫啦、迅速啦、集中同埋慳電。慳電我就唔知道啦，我唔知點樣去 test 啊。咁佢就係話採用碳素管加熱嘅技術啊，可以防止空氣乾燥呢一樣嘢咧。咁我自己覺得係比起用暖風機啊或者一啲有熱風嘅暖爐咧係好好多嘅，係唔會令到成個空間好乾燥啦。咁同埋你見我拎住講咁耐咧，佢都係冇任何令我手軟啊或者好攰咧，佢係幾輕巧噶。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係想要一部成間房或者成個廳都用到嘅暖爐咧，咁佢就未必係你嗰個 choice。咁同埋佢都係要連住個電線嘅，唔係今個冬天噶，由上個冬天我用到今個冬天咧，我都非常之滿意嘅。咁未必係適合全部嘅家庭，但係如果你揾緊一啲咁樣嘅細細嘅一個暖爐嘅話咧，我就覺得可以考慮一下佢啦。咁呢一個屋企咧，應該搬爐嘅家電就係呢幾樣啦。咁但係喺市區嘅屋企咧，我仲有2樣嘅。第一就係一個飲水機啦，一個即熱飲水機，都用咗起碼有3-4年嘅時間噶啦。咁嗰個同我而家屋企嘅即熱飲水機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冇 filter 嘅。咁所以咧係我自己喺屋企嗰度煲咗啲滾水啦，攤凍咗之後咧就倒落去，然後咧佢就有幾個唔同嘅溫度啦，亦都係有室溫嘅。咁你就可以根據翻想要嘅溫度去斟水。咁喺而家有 filter 嘅呢一步之前咧，嗰個真係恩物嚟噶。咁同埋屋企人都唔 prefer 去買一個有 filter 啦，又大部啦，可能個 budget 又冇咁高啦，佢哋老人家又唔信嗰啲 filter 啦。咁所以咧佢哋係好中意自己煲熱水咧。呢一個咧係可以滿足到我自己朝早嘅時候咧就會有暖水啦，幾多度嘅水啦。咁同埋咧亦都滿足咗屋企人咧，佢哋唔中意就咁用嗰啲 filter 嗰種不安全感咧。咁係非常之好嘅。咁佢嘅價錢咧比起我而家呢一部有 filter 嘅即熱水機咧，
爭一截㗎，嗰部係1000蚊有找嘅，我買嘅時候，咁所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啦。如果你個預算唔大，同埋屋企本身已經有熱水壺嘅話，你只係想任何時候都會有想要嘅溫度嘅熱水嘅話咧，嗰部係好好啦，同埋佢係粉紅色，真係好靚。咁然後另一個咧就係我媽咪用多嘅，佢係嗰種手嗰個燙斗啊，叫做手提蒸汽掛燙機，咁就係我嚟燙衫㗎啦。咁因為我自己好似用過一次咧，俾唔到太多 comment 大家。第一就係佢靚啦，然後咧佢係好輕巧啦，唔係話零重量嘅，咁但係比起一啲好大部啊，好似一個吸塵機喺下邊有個好大嘅座嗰種咧，咁我覺得佢係輕巧好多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唔好 expect 佢可以一次過燙20件、30件衫咁樣啦。咁少少地，我諗3、4、5件咧，咁你之後可能再 fill 啲水咧，咁少少地去做一個燙衫咧，我覺得係好方便嘅，同埋真係燙到嘅。佢又唔需要好大嘅收納空間啦。咁跟住之後又快脆啦，只不過咧同出邊其他嘅呢一種叫做蒸汽掛燙機嘅話咧，就分別唔係好大啊！呢一個牌子同其他嘅牌子咧，我都覺得係你啱心水、啱 budget、啱個樣咁樣咧，就可以去入手噶啦。我想講咧，我諗住拍結尾噶啦，爭啲唔記得咗佢啊！我係有 Bruno 嘅氣炸鍋嘅，佢個名係冇特別㗎，淨係叫做氣炸鍋咯，超級無敵靚，佢係粉紅色㗎，所以咧我用到而家咧都仲係覺得佢好夢幻啦，好中意嘅。咁佢嘅一個缺點啦，就係其實佢容量唔算大㗎，呢一度咧比起而家出嘅好多氣炸鍋咧，佢都係細啲㗎，大約係2.6 L 啦。咁跟住之後咧，佢係1400瓦嘅360度循環熱空氣，可以設定1至60分鐘，溫度係80至200度嘅。咁就開咗個掣之後咧，就呢一邊係校時間啦，呢一邊咧就係校個溫度，然後就撳着佢，咁佢就會開始 run 噶啦。咁我覺得佢同平時嘅氣炸鍋咧用落嘅感受係差唔多嘅，即係佢煮完嗰啲嘢咧都係嗰種氣炸啦，就唔係話有啲咩好特別好勁嘅功能嘅，因為我都用咗佢有2年噶啦，咁所以咧佢而家依然係好正常咁樣運作啦，冇壞啦，冇話唔夠熱啊嗰啲，所有嘅嘢都係同啱啱新嘅時候一模一樣嘅。裏邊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位可以拎出嚟嘅，咁你炸嘢嘅時候咧就可以愛嚟當擎油啦。咁我自己咧其實好多時都會放啲牛油紙，咁就都容易清洗嘅。雖然你見到金山佢都唔係好吸力，我見側邊都仲有少少油漬咁，但係咧摸落去啦，同埋佢平時洗嘅時候咧，我都冇聽佢講過任何投訴嘅，係啦。我應該要同佢講下，今晚抹下。咁 anyway 啦，就同大家分享埋咧，我就係有 Bruno 嘅氣炸鍋啦。我唔係話成日都氣炸嘢嘅，咁但係可能翻熱一啲嘢嘅時候，我又未想開焗爐，又要預熱又剩嘅話咧，呢一個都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咁就真係可以拍個 ending 咧。以上係我用過 Bruno 嘅一啲家電分享啦，啲用後感啦。咁我自己真係幾中意呢一個牌子咧，就係佢性價比唔錯啦。而呢一個樣嘅家電嚟講咧，佢係睇得又打得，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如果好靚嘅嘢會唔會唔好用咧？但係我用咗咁耐咧，so far對佢哋嘅表現都好滿意嘅。同埋咧，如果係送俾朋友 housewarming 啊嗰啲嘅話咧，我都覺得係好得體啦，好靚啦，咁都好實用嘅。咁跟住之後咧，我會覺得就算有陣時佢哋未必係我好常用嘅嘢，但係一拎出嚟嘅時候咧，我都仲係覺得好賞心悅目，係好開心。你煮嘢食啊，用呢啲家電嘅時候咧，個人係好愉快咧。我覺得真係幾好㗎，咁所以默默地咧，我都收集咗好多佢哋嘅家電啦，就係可以同大家分享我今次嘅用後感。有啲真係用咗好多年啦，有啲係新啲嘅，咁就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亦都可以大家交流一下，你哋有冇啲又靚啦，又唔貴啦，咁跟住啲家電又好用又實用嘅咧，都可以同我分享㗎。係啦，咁希望咧大家會鍾意呢一類型嘅影片啦。應該其他嘅牌子我冇擁有咁多，唔可以成日做呢啲合集啊。但係如
果大家有啲咩有興趣，係知道我擁有好多好想睇合集嘅話咧，都可以話俾我知嘅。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作為一個好中意買家電嘅人咧，我拍呢條片都係好開心。好啦，拜拜。